好，2025年 DSE Physics Paper Two 第1.6題。咁咧，佢問你 The spectrum class of the main sequence star can be determined by 1、2、3邊一個或者邊幾個？咁咧，我哋睇下啦。第一個先，第一個咧係 the surface temperature of the star 啦。咁呢個係明顯啱啦，因為個 spectral class 就係睇個 surface temperature 啦。咁呢個啱啦。咁好，第二個就係講 the color of the star。咁呢個都啱啦，因為 surface temperature of the star 係可以由呢個粒星嘅 color 度睇到啦。咁第三個咧就究竟啱唔啱咧？係啱嘅，因為排除法我剔嘅1同2，我就肯定揀 A 噶啦。咁但係點解咧？就係咧，因為咧粒星咧會發光噶嘛。咁但係每粒星咧都有一啲氣體喺個表面啦。咁咧，如果你有讀 E2，你就知道咧，一啲低溫嘅氣體咧係可以影響呢個光線嘅穿過啦，咁造成呢個 absorption spectrum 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可以透過咧呢一啲嘅 intensity of the light lies in the stellar spectrum 咧，就可以睇到佢嗰啲嘅光線嘅缺失咧，究竟係多定少啦。咁我哋就可以從而透過睇佢多同少啦，咁咧就可以留意到佢個溫度啦。咁咧就可以知道佢個 spectrum class。所以咧呢一題咧就揀 A 啦。